嘅，靚嘅，冇你咁靚，哇！我冇你咁估到啦，可愛。你咁樣講一定係你楊子原來喺你心目中係咁㗎。係咯，呢個係本人你先會咁謙虛咯。如果係其他女士你就唔會講呢句。其實你好有潛力做心理學家喎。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喂你，等陣先，你唔俾我哋拖下時間嘅，阿蓮都未講。阿蓮啊，阿蓮啊，係啊，每估下係你自己咯。玩完啦 next 咧。你我哋聽到唔係兩個嘛係嘛？一陣間先啦，我哋仲有兩張啊，係啊。一齊唱首歌添。你想真係想知道保養秘訣啊？喂，我仲有啊，仲有演唱會做宣傳。 OK， 我哋估中咗啦。OK， 好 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嚟第四組咧負責玩。喂，咁樣玩法有冇人估唔中㗎？其實佢哋好叻啊！係咪我哋一定要？你嘅 tips 實在太強。係啦，你或者你 tips 嗰度。